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CH 馬騮仔啊。咁今日咧就係9月嘅10號啦。咁究竟有啲咩事發生？就係我成功報到名啊！報到啲咩名咧？就係樂施競跑旅遊塔2025呢一個比賽喺澳門嘅。咁係61層樓啦。咁距離比賽時間咧就剩翻1個月9日。咁我都要快啲開始重拾翻個狀態啦，去預備呢一個比賽。咁到時希望比賽嘅時候可以有一個好啲嘅成績啦。咁啱啱就攞咗號碼布啦，咁我係第11個出發啦。咁同埋佢有個袋，同埋入邊有啲衫啊、帽啊，同埋仲有啲現金券啊。咁就陣間係11點1搭堂，跟住11點4就出去比賽，跑上去61樓啦。講咁多住啦，我都快啲整翻塊號碼布落件衫度先。而家直望嗰個係澳門旅遊塔啦，右手邊係頒獎台嘅地方，隔離有個顯示成績嘅 mon， 然之後再隔離就係攞選手包嘅地方。好啦，咁就啱啱已經翻到屋企啦。咁今日比賽係辛苦嘅，咁始終係我發完燒之後嘅第二日啦。咁變咗其實成個人個身體狀態係未恢復好嘅。咁個成績我覺得接受到 OK 啦。咁當然其實如果我冇病嘅話，咁一定會再快啲嘅。咁最後完成嘅時間就係10分32秒啦。咁就排第8名嘅，係啦。咁就如果計埋女子精英嘅話，就總共我應該係排第11名到啦，係。咁就跟住呢度我亦都會擺埋個獎牌嗰個樣出嚟啦。個獎牌設計其實係幾靚嘅，有嗰個澳門旅遊塔最標誌嗰個外形，同埋佢亦都有講到明你排咗幾多級樓梯，總共係1298級樓梯嘅。咁就最後亦都要多謝屋企人啦，特登由香港過嚟澳門陪我參加呢場比賽。咁我喺呢場比賽入邊亦都體驗咗好多嘢啦，亦都完成咗一個我細個會去諗我要去行上去嘅塔啦。咁所以距離我自己想完成嘅塔入邊嘅清單入面啦，啱啱又完成咗一個，咁我距離又近咗一步啦，係咯。咁我之後亦都會喺條片完嘅時候，亦都會擺翻一啲我比賽嘅時候嘅一啲相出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嘅嚇。最後亦都要記得請大家 like 呢條片 ，follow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去睇啊，同埋唔記得要 follow 埋我個 IG 啊 ，IG 我亦都會擺喺結尾度㗎。好啦，下次比賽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